好啦，各位同學仔你哋好啦，今日有 Alan Sir 咧為你哋做題解啦。咁今日做嘅題解就係2022年 Part A Question 5嘅題解。好啦，咁呢條都屬於長答題題目啦。咁我同大家睇個題目先，OK，條題目就係話，OK，What does "It may one day become a Wendic" suggest about the comic industry in Hong Kong？OK，嗱咁咧同學仔就可能唔識呢個字啦，Wendic。OK，嗱咁咧呢個字咧係解遺跡啦。OK，咁我當你哋唔識呢個字先啦。OK，咁我哋可以遮住去睇嘅。咁呢一句最主要就出現咗呢一行噶啦，我同大家 highlight 埋啦，就方便大家睇嘅。咁我哋就睇呢一段都可以揾到個答案啦，估到係咩意思？咁我之前都教我同學仔啦，suggest about 係即係解意味住啦，佢真係話呢一句句子係意味住香港嘅漫畫工業係會有啲咩事呢 OK，咁我哋睇咯。OK，咁當大家唔識 relic 呢個字啦。OK，我哋遮住佢啦。OK，睇埋後一句，only accessible at cultural exhibitions and auction houses 係即係話咩呢？佢只能夠係一啲香港漫畫只能夠係一啲文化嘅展覽同埋一啲拍賣行先見到嘅。OK，咁我哋睇翻成段啦，成段主要係講就係話漫畫工業咧就開始跌啦，就係話咧啲書嘅銷量咧越嚟越低啦，同埋就係話咧嗰啲人咧漫畫家咧就好掙扎咁去維持生計啦。好啦，咁啦，我哋連埋去睇啦。OK，當我哋唔識個字啦，relic 呢個字啦，咁就係話漫畫書佢又嗰個銷售率又低咗啦。OK，咁啲漫畫家咧又好掙扎咁去維持生計啦，同埋啲漫畫書只能夠喺一啲文化展覽啊，同埋啲拍賣行先見到。咁暗示啲咩啊？今日暗示漫畫工業係即將沒落咯，因為你如果個書店冇得買嘅，點會喺一啲文化嘅展覽同埋喺一啲拍賣行先見到啦？係咪？咁即係暗示啲咩呢？暗示就係話一抄嘅呢句嘅答案就係話，就暗示佢哋係 dying 咯。呢度嘅第二個答案咯，照抄得噶啦。咁呢個就係個答案啦。咁我就 OK，咁我就將佢呢，咁佢成個句子呢，就係話呢 The comic industry in Hong Kong is dying， 係啦，即係話佢已經係不斷去沒落噶啦，已經係 dying 噶啦。OK，好啦，咁我乘機咧想教少少字先啦。我啱講咗啦，OK，同學仔要抄低佢啊嚇。OK，今日雖然係主要做題解啊，但我係有彩蛋派噶嚇。呢啲彩蛋就係咧每堂會教一啲可能順帶講啲生字啊同埋句式啦。咁啊教 vocab 咧就係咁樣嘅，寫翻低先，我咁抄低啦。OK，vocab 咧就係 relic，relic 係解一個遺跡啦。OK，遺跡。好啦，咁我首先教多一個字先啊，係啦，順帶啦，就係見到個字啦。OK，predicament，predicament 呢個字係解咩呢？呢個字其實好好用嘅作文，大家同學仔都可以用嘅。predicament 係啦，呢個字呢係解啦困境啊，係啦，大家同學仔要記住呢個字啊，因為呢個字呢作文係好好用嘅。OK，困境啊，predicament 係啦，大家困境。咁今日值得學嘅 vocab 呢兩個啦 relic 遺跡，第一個 predicament 困境係啦。咁希望我今日嘅題解幫到大家啦，多謝各位同學仔收睇啊，拜拜。